各位好，我是彭伟新。在经过周末呢，拜登出来是公布他自己当选这个美国总统之后呢，整体的港股呢是非常之好的。主要都是因为呢市场呢是将一些的不明确因素呢是消除了之外呢，亦都呢是见到呢近日来讲呢港股那个的整体气氛呢都偏向呢相信呢就一旦这个的即是拜登是上场之后呢，应该对于呢就即是环球股市来讲是有个正面的条件的。虽然之前大家很担心咧，就话拜登会唔会咧系推一啲咧系即系叫做咧系加税啊，又甚至系话会对于企业嗰方面盈利咧系产生一个即系负面嘅一啲政策啦。咁但系咧，似乎咧喺而家呢个时间咧，基本上系做唔到呢样嘢嘅。咁因为都会睇翻咧，就系话美国国会嚟讲咧，参众两院咧都系会各自咧系即系占一个重要嘅即系叫领导团嘅领导地位啦。咁令到咧就即系未来去推出呢一啲新嘅施政咧係唔會有咁大嘅影響嘅。咁暫時睇翻咧，恆指咧叫做升翻穿咧26,000呢個水平。咁今日嚟講咧，咁亦都見到咧成交額咧都配合到啦，資金流亦都係繼續咧係流入啦。咁顯示住咧而家嚟講，成個市都唔係好驚個後市嘅走勢。咁甚至可以咁講咧，恆指去到而家呢個水位咧，突破翻咧由今年7月見頂咧26,782點啊，跌翻落去即係9月嘅低位之後，呢一陣個反彈咧已經係收復翻成個嘅回調幅度咧係61.8% 啦。咁喺短期嚟講，指數係有機會上翻去咧七月高位咧係26,782點，又甚至係更加高嘅時間水平嘅喎。咁最主要都仍然睇翻咧，就係話短期裏邊資金咧繼續吹捧一眾嘅即係科技相關嘅股份啦、航運相關嘅股份啦，同埋咧係一啲係即係叫做咧係之前比較落後嘅股份。咁投資者可以喺短期裏邊留意翻科技股、航運股同埋咧係一啲嘅內房股嘅。